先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影到你咧收埋啲嘢食喺個袋度喎，你可唔可以麻煩你拎翻出嚟啊？好似仲有啲喎，唔好意思，麻煩你拎埋出嚟啊！嗰啲我哋㗎嗰啲。哦，唔緊要嘅，食得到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食嘅。但係咧，我見你買咗好多，不如你拎埋出嚟啊！食得晒嘅話冇所謂嘅。係咪仲有啲喺個袋裏邊啊？唔好意思。好嘅，唔該晒你。我身後面呢間叫做 Grandma Scone， 係可能係我近幾年見過最搞笑嘅一間鋪頭，好細間，好細間，喺個馬路旁邊，有一個樓梯旁邊，入去睇下咩食。鋪頭好得意喎。係啊，我哋賣鬆啦，法式小蛋糕。哦，咁啊，我要啲你最 signature 啊。我哋就多人中意麻薯啦，朱古力同埋愛月。120。好，多謝晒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拜。今日行過灣仔，見到有間新開嘅，係就專賣 scone， 咁啊拍俾大家睇下。mochi 味，哦，哇 mochi。好味嘅，佢甜度唔會好犀利，佢有啲 mochi 嘅味，加上最核心咧，佢真係有啲 mochi，所以咧佢會 Q 彈啲，同埋可以拉出嚟。支持小店，拜拜。